我哋每日都要做選擇，係咪先？無論大事定細事都係。但你有冇諗過，其實我哋人生入邊所有選擇，講到底都只係得兩個結果，兩條完全唔同嘅路。今日我哋就嚟傾下呢個可以話係決定我哋最終命運嘅終極選擇題。呢個問題聽落好似好簡單，但認真睇下，其實佢直接問到我哋存在嘅根本。你今日做咗每一個決定，無論大定細，究竟係推你去邊一條路？呢個問題就係我哋今日成個分析要圍繞嘅核心。呢段說話係嚟自聖傅天娜修女嘅日誌，佢見到一個好鮮明嘅神視，好似有人喺佢面前攤開咗一幅人生地圖咁，地圖上清清楚楚畫咗兩條路，而且係通去兩個完全唔同嘅終點。所以你哋其實呢個唔淨只係一個神秘故事，佢更加似係一個關於生命選擇嘅深層比喻。好啦，咁我哋先睇睇下第一條路。呢條路表面睇落，佢真係好吸引，鋪滿晒鮮花，充滿各種誘惑，睇落根本就係通去幸福嘅康莊大道嘅。但係真係冇咩？你睇下，人之常情啦，我哋梗係想睇條比較輕鬆、開心嘅路啦。邊個會想行嗰啲又辛苦又難捱嘅路啫？但係成個神視最核心、最令人睇唔通嘅地方，就係呢個強烈對比。點解通去最好結果嗰條路反而要咁辛苦呢？根據傅天娜嘅描述，呢條路簡直就係一場感官盛宴。你可以想象下嗰個畫面，耳邊播住勁嗨嘅音樂，眼前全部都係跳緊舞、玩緊佢嘅人群。所有嘢都令你覺得好開心、好放鬆，好似完全冇煩惱咁。但係呢種睇落好似永遠唔會完嘅快樂，其實只係一個包裝得好靚嘅陷阱。最恐怖係咩？就係行緊呢條路嘅人，佢哋完全沉醉喺入面，根本冇意識到危險。就佢不知不覺行到去終點，佢終點係咩嚟嘅？就係一個懸崖，一個直落地獄深淵嘅懸崖。傅天娜見到嘅景象，就係佢靈魂好似平時散步咁，好盲目，完全冇防備咁，就冇跌咗落去，而且多到根本數唔晒。咁呢個結局真係好震撼，好震撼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先將視線由嗰個又開心又致命嘅懸崖邊移開，佢睇下另一條路。呢條路嘅氣氛，可以話係完全相反。佢充滿嘅掙扎、痛苦，但同時你又見到一種堅持嘅力量。呢條小路到處都係荊棘同石頭，行緊嘅人隻眼都含住眼淚，承受住各種各樣嘅苦難。但係大家留意咗一個最重要嘅細節，佢哋雖然會跌低，但係佢哋會即刻企返起身，繼續向前行。呢個就展現咗一種好驚人嘅韌性。所以話，所有嘅眼淚同掙扎都唔係白費噶。佢呢一條咁辛苦嘅路嘅盡頭，等緊嘅佢哋係一個你完全想象唔到嘅獎賞。嗰度係一個好宏偉嘅花園，入邊充滿咗世界上所有你睇得到嘅各種各樣幸福。接住落嚟呢句，我覺得係成個神視最畫龍點睛嘅地方。你睇下啦，當佢哋踏入花園嗰一刻，真係就喺嗰個瞬間，之前所有嘅痛苦、所有嘅眼淚、所有嘅掙扎，全部都消失晒，煙消雲散，完全俾一種講唔出口嘅喜悅取代咗。好啦，聽到呢度，你可能會嚟，呢啲聽落就係一位聖女見到嘅神秘神視啫。但會唔會其實佢同一啲更古老、更根本對真理有啲咩關聯呢？跟住落嚟，我哋就要一齊睇下呢個問題。我哋而家就冇睇下傅天娜呢一個神視，佢係咪一個獨立存在嘅事件？我哋要深入去聖經入邊，特別係《若望福音》第5章，揾下呢兩者之間係咪藏住啲咩驚人嘅連結？要明白之後講嘅內容，我哋首先要捉住一個最重要嘅前提，就係根據聖經，最後審判嘅權力係完全交俾佢個子職，係耶穌。意思就係話，最後嘅判決係由佢哋做決定。冇問題嚟啦，要點樣先可以由嗰條滅亡嘅路轉去生命之路呢？聖經俾佢答案講真係簡單到令人有咁驚訝，但又好有深度。關鍵就係兩個字，聽佢講，仲有相信。就只係冇一個動作就可以令人直接由死入生。呢段經文講緊一個會發生喺所有人身上嘅時刻，
即係話所有過身嘅人冇例外，全部都會復活。佢好啦，復活之後呢，跟住會發生咩事？呢度就出現咗一個最關鍵嘅分叉點。你睇下，第一步同第二步大家都一樣，都會聽到佢嘅聲音，都會由墳墓出嚟。但係出咗嚟之後，條路就分開嘅。嗰啲行過善嘅人會走向生命嘅復活，而嗰啲做過惡嘅人就會走向定罪嘅復活。起點一樣，但係終點就差天共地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將苦天拿見到嘅神視同聖經入邊嘅教導擺埋一齊，睇下佢哋加埋一齊會同我哋講咩？當我哋將呢兩樣嘢並排咗行，就會出現一個好驚人嘅模式，係咪先？你睇下。苦天拿神視入邊嗰條闊路，嗰條行得好輕鬆嘅路，係咪就啱啱好對應咗聖經講嗰啲做過惡嘅人，佢哋嘅終點，一個係地獄深淵，一個係定罪。跟住嗰條好難行嘅窄路，就對應咗行過善同相信嘅人，而佢哋嘅終點，一個係宏偉花園，一個係生命。呢個真係完美呼應晒。所以話，其實呢兩個來源都係想同我哋講同一樣嘢。呢個終極選擇，佢真正嘅核心唔係表面上嘅開心定咗、痛苦咁簡單。真正嘅選擇係，你係咪要諗一條同世界主流唔同嘅路去跟隨耶穌，定係你只係想舒服嘅，跟住大家行，隨波逐流，最後走向毀滅？歸根結底，呢個取決於我哋每個人。如今兩條路及其終點已清晰可見。而家最值得深思嘅係，我今日踏出嘅每一步，正引領我走向邊個永恆家園。